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揀呢個煮食油比較好啦。因為好多時啲學生嘅客人都會問我究竟用咩油煮飯會健康啲、安全啲呢？其實啦，有兩個好主要嘅條件啦，大家可以選擇嘅。第一個最緊要嘅，對於我哋呢啲醫護界啦就係心血管健康好緊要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平時嘅食油啦、煮食油都唔多唔少會有飽和脂肪嘅。咁如果飽和脂肪比例越高，咁其實咧越大機會升膽固醇，而影響到我哋心腦血管健康啫。心臟病啊、中風啊呢啲機會都會上升啦。OK， 好啦，第二樣嘢都好緊要嘅，煮嘢食要加熱噶嘛。咁食油嚟講啦，其實好多時我哋有一個煙點嘅東西。咁其實一啲話比較高溫煮到嘅食油咧，其實可以去到幾多咧？240或者250度都有嘅。舉例譬如大家常見可能橄欖油啊、牛油果油呢啲，大家聽過比較健康啲嘅食油啦。但係就煙點呢度會爭少少啦，因為好多時就算調配過都可能最多去到180度，或者最多220度嘅啫。我聽過，咁未必可以做到啲高溫嘅係咩咧？可能猛火少少炒啊、煎魚、煎牛排呢啲咧，完全做唔到嘅。咁所以啦，咁啱咧，我客咧俾一支油我試下，呢個 OK 嘅，我覺得山茶油。咁其實咧入面頭先嗰個飽和脂肪嘅比例大約得11%，然後啦嗰個煙點可以去到250度嘅。平時我哋煮嘢就係一支搞掂晒，亦都係我哋保持到個心腦血管健康啦。